使千多百個深夜，曾在夢境內，我有吻過你，這畢竟並沒存在。人聲這聲開始消和逝，無聲掙扎有個情感奴隸，是我多麼的想貪，但我偏偏只得無盡偷慰。其實每次見你我也像迷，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，就算在寂寞夢內超出好友關係。為在暗裏愛你暗裏像迷，無謂要你惹上各種問題，共我道別吧，別讓空虛使我越軌。可不要這麼樣徘徊在目光內，你會察覺到我根本寂寞難耐。即使千多百個深夜曾在夢境內，我有吻過你，這畢竟並沒存在。人聲這聲開始消和逝，無聲掙扎有個情感奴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yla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lliam。好耐咧冇同阿 William 出現響熒幕中同大觀眾見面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同阿 William 嚟到呢度拍集，係啦，嚟到我哋嗰個南進新城。咁啊，南進新城咧，亦都係對於各位觀眾嚟講咧，亦都係好有飽受爭議嘅，因為佢係碧桂園旗下嘅一個樓盤啦。咁啊，之前咧好多觀眾咧亦都係擔心交樓嘅問題。其實南進新城咧呢一個樓盤咧，其實我哋完全唔使擔心，全部都係現樓，而且咧就係先復出房產證，然之後咧就4月份就可以交到樓啦。係啦，全部裝修好嘅，完全冇風險。即係你唔使擔心話買咗樓之後咧，然之後再裝修啊，等幾個月唔使，即刻就可以住，因為佢全部裝修好。係啦。但係而家咧，佢個裝修情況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。單價先至8字頭啦，係精裝啦，精裝。係啊。而且佢個裝修咧，亦都係比較高嘅。因為仲有咧，好少有樓盤可以做到嚇，有中央空調啦、智能馬桶啦等等好多啲都係用到啲品牌嘅，即係我依家透露少少俾大家嘅啫嚇。咁啊，依家在售嘅面積咧就有80方啦，85方，3房一次嘅，係啊，98啦，120啦，都係3房，係啦，100同埋98都係3房2次嘅，咁啊120咧就4房，125啦，都係4房，142啦，呢個大戶嘅都係南呢個125同埋140嘅都係南北通透嘅，所以咧都有毛坯嘅，都可以揀翻毛坯。咁啊毛坯咧其實嗰個性價比就唔係好高，咁啊因為你如果買翻嘅咧，因為都係8字頭。8字頭嚟講咧，咁啊佢相差係幾嚿水嘅啫。咁如果你裝修去到咁樣嘅級別咧，你幾嚿水係完全係裝唔到出嚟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唔講咁多，講下呢度嘅位置。其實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適合我哋香港人喺呢度長期居住或者係養老嘅。咁啊，本身我哋呢個望一望對面嚇。咁啊，其實就係中信啦，中信星城係啦。其實佢入住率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高嘅，已經達到70%-80%㗎，70以上啊。因為我之前陽台全部都晾晒啲衫咯。咁啊，其實我之前喺呢度住過嘅，咁咪租咗一套3房嘅咧，都要成2000蚊㗎啦。我即係喺度做嘢啊。咁啊，下邊咧就呢一邊嘅街鋪咧就會爭緊少少嚇，因為呢一片往我哋南邊呢邊行，往北邊呢邊行咧，咁啊佢咧就會啲街鋪咧就冇開，但係呢一邊咧再轉翻我哋南轉，即係中信新城嗰度咧，
啲街鋪咧基本上全部開晒啦，因為佢呢度住嘅人比較多，所以咧佢購物啊同埋買餸啊等等呢一啲咧，亦都係比較豐富。嗰啲雞翅嗰啲都有啦，都有啦，係啦，都係好方便嘅，即係買嗰啲新鮮嘅肉餸啊嗰啲都好方便。同埋嗰邊過去都係2公里左右有一個古屋市場啦。古屋市場係啦，古屋市場咧再過1公里到我哋嘅好易多啦，沃媽係啦，咁啊嗰度咧就係淡水嘅老城區，咁啊亦都係頭先講嘅，因為呢度適合我哋養老同埋長期居住，因為佢有繁華鬧市嘅特點啦，仲有咧有一個安靜舒適嘅環境居住嘅，咁啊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 William，其實前面少少咧嗰啲都係。亦都係我哋碧桂園嘅，咁啊之前咧全部都係買晒啦。買晒啦。咁啊，我哋呢度咧去到沃馬好爾多嗰度咧，就係非常之近啦。係啦，即係搭部車有7-8分鐘咯。係啦，咁啊去我哋嘅惠陽站咧，就亦都係5分鐘。係啦，2.9公里咯。3公里到嘅啫。係啦。所以咧呢一個交通方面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本身咧我哋如果出行嘅話，我哋想翻香港，若果我哋唔翻西九龍嘅，翻西九龍咧又有直達嘅，如果唔翻西九龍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嗰個深圳嘅港廈北啊。門口咧亦都係有呢啲智能密碼，即係人臉識別，所以拍卡先至入到嚟嘅。咁啊，本身咧碧桂園嘅物業費咧都係2.8蚊啦，佢亦都係比較高嘅，所以佢亦都係管理呢方面咧比較嚴格，所以我哋居住喺呢度咧亦都係比較放心嘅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目前咧呢度咧即係天環嚇，咁即係佢有分南區同埋北區，咁啊。亦都係做咗一個掛空層，即係佢地下室咧就有係啦，有嗰啲雞市嗰啲商鋪啦，係有5000幾方嘅，係啦。所以你到時候咧呢一啲全部形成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比較成熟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比較多嘢買㗎啦，係啦。商鋪嗱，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嘅營銷中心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入翻去咧，介紹下我哋嘅。交通啦、區位啦、沙盤啦等等呢一啲嘅情況。嗱，咁我依家同阿 William 入翻嚟呢度啦。嗱 ，William，依家賣嘅就係呢個7棟咯，即係大面積嘅咯。但係佢總佔地面積咧有成8萬方啦。咁啊，呢啲樓層高咧31層，咁啊有泳池啦，亦都有。泳池後邊咧有換衫啊、廁所啊等等嘅，有500方嘅標準嘅泳池啊。塑膠跑道咯。塑膠跑道咯，譬如講你朝頭早咧，你起身之後咧，想鍛鍊下、想跑下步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屈西嘅，相當之 OK 嘅。嗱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南區啊，南區就比較多。咁啊呢啲咧暫時嚟講咧，外立面咧仲係未4棟同埋5棟咧，仲未講，但係佢已經封咗頂㗎啦。咁啊依家再賣嘅咧，一共有13棟咯。而家賣緊係7棟同埋13棟咯，係啦，即係7棟都係大面積嘅，係13棟就有3房嗰啲80方。嗱呢一個咧，即係7棟嚇，我哋而家轉翻過嚟，我攞支激光筆用先，係啦，啱啱遇到個靚女，呢度咧就係142方嘅，即係南北通嘅，呢個大戶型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125方嘅，咁啊呢邊呢一 part 咧。即係我哋而家激光北指住呢度咧，就係98方嘅，即係3房2廳2衛嘅。嗱，佢而家全部都係分咗區嘅啦，亦都係做咗一個加工層啦，全部都係有啲街鋪，咁嗰邊係有5000幾方嘅街鋪，所以佢亦都係做到人車分流啦。嗱，呢度就分咗係停車場入去嘅啦。咁啊呢條馬路咧暫時就未開通，咁我哋呢一條路咧。呢一條馬路咧就係我哋頭先入翻嚟嘅，咁我哋位置咧依家就喺呢一度啦。咁我哋轉翻過嚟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嘅大門啦。咁入翻嚟咧，呢個就我哋嘅營銷中心啦。係啦，咁啊入邊咧亦都係有籃球場啦，所有你嘅健身嘅運動啊，各方面嘅嘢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嗱，花園咧亦都係比較做得比較規整，比較靚仔啲嚇。咁佢綠化咧亦都係比較好嘅 ，OK 嘅。嗱，依家咁我哋而家轉翻過嚟呢度啦，13棟。咁啊前面呢一 part 咧就係呢個係85方嘅3房
一次嘅，咁啊呢個咧就係100方嘅，咁啊呢兩 part 都係100方嘅，呢一個咧就係120方嘅，咁啊都係呢個係4房嘅，咁我而家可以見到整體嚟講咧，佢亦都係比較好嘅，就係2梯5戶嚇，咁2個單元咯。咁我哋依家過嚟睇下呢個大啲嘅區位，咁其實嗱呢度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先係過嚟呢度睇下。11.86萬平方公里，咁啊整個咁大型嘅小區咧，真係少之又少啦。總投資咧就1000億，不過近期咧就少少嘅問題，咁啊可以計劃容納居住嘅人咧非常之龐大，26萬啊，相當之龐大嘅，咁啊可以俾到就業人員咧就10幾萬啊，所以整個碧桂園亦都係非常之誇張嘅。咁我哋過嚟睇下。呢度點話佢非常之近我哋嘅南站咧，即係惠陽站咧，咁啊呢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嘅呢個就係天環啦，就係我哋依家項目啦，項目喺呢度。咁其實佢好多已經入住咗，或者係10幾年前嗰陣時已經開始嘅啦。咁啊由呢一條路咧，呢條路直上去呢度，大概係2.幾公里到3公里啦，就可以到咗我哋嘅惠陽站啦。又或者你到時候真係選擇高鐵嘅話，就係呢度啦。咁仲有咧，我哋呢度前面少少咧就有一個我哋嘅即係惠陽嗰個高速路口，所以自己揸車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。上翻去惠雅大道，然之後咧轉翻我哋嗰個沿海高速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又或者之後咧，你住喺呢度，去呢個亞公頂森林公園呢度咧行下山啊，同埋嗰啲咧娛樂下咧都係 OK 嘅。所以呢一邊嘅環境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介紹下我哋嘅區位啦。咁其實我哋先阿 Vinny 過翻嚟呢度，俾我哋攝影機俾翻一個最靚嘅位置啦。咁其實以後咧，仲有一條我哋嘅地鐵線，因為頭先咧我哋入翻嚟咧係一直都冇同大家介紹呢個地鐵。其實呢個地鐵咧，佢個延長線沙田站呢度，其實呢一環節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。嗱，今年咧就係我哋深圳向發改委咧提出個方案備案方案，然之後咧向即係國家嗰度發改委提出個方案，然之後咧。係要將深圳沙田站嘅延長線會延長到我哋嗰呢個惠陽站。咁中途咧有3個站，一個係即係呢個白雲站啦，同埋一個愛民站啦，仲有一個就係惠陽站。所以咧以後我哋住喺呢度咧，呢一個站，即係呢幾年一定會動工㗎啦。我估計下，唔會好耐嘅，因為之前咧就係我哋惠州市政府咧都係一廂情願向深圳提出嘅。依家咧係深圳提出要開通呢一個，所以呢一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環節。嗱，依家目前我哋可以享受到咧就係高鐵啦。我哋高鐵咧由我哋惠陽站到我哋嘅呢一度啦，到西麗呢度。又或者係到我哋嘅香港嘅西九龍，都係幾個站啫就可以到得㗎啦。所以佢嘅交通即係啲嘅高鐵嘅網絡嚟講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快。嗱，或者我哋喺呢度福田站咧，然之後咧過翻少少，搭少少車啦，咁我哋去到我哋呢個福田口岸嘅。所以高鐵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交通嘅。仲有咧，我哋嗱。頭先講嘅呢一個附近咧就有一個高速路口。咁我哋如果自駕嘅話，就呢一度咧上翻去2-3公里，即刻就可以上到我哋嘅惠陽呢個高速出入口啦。上翻過翻嗰個羅湖咧都係1粒鐘咯，1粒鐘，全程都係6蚊嘅高速費用，係啦。距離依家目前咧，距離沙田站係比較遠少少，但係將來咧延長線一開通咧，呢啲樓盤咧肯定非常之有性價比，同埋肯定會升㗎啦。嗱，講翻我哋嘅商業圈啦，商業圈咧亦都係呢一個板塊嚟講咧，周邊咧亦都係非常之豐富。呢個 Walkmart 咧亦都係5-6公里啦，亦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咁仲有咧，我哋自己本身呢度咧簡單嗰啲購物咧亦都係有嘅嚇。
Walmart 側邊咧，仲有一個我哋第六人民醫院嘅分院，又或者我哋再轉翻過嚟呢度，即係我哋惠陽站落去少少，有一個第六人民醫院嘅即係總院嚇，亦都係喺呢度。所以我哋養老嘅話，肯定注重醫療呢一方面啦，保健啊嘛，係咪先？到時候要 check 下身體啊等等方面嘅，所以呢一方面嚟講咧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啦。嗱，交通啦同埋配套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好。咁啊，又仲有一個咧，我哋仲可以翻到我哋嘅即係人民醫院過翻嚟咧，之後呢度啦就係我哋嘅天虹或者去到我萬達。係啦，同大亞灣交界咯。同大亞灣交界啦。咁啊，呢一度咧就係都係 OK 嘅。嗱，依家好似呢啲咁嘅樓咧，8000幾蚊，咁啊大正裝修咁高卡士嘅，仲有咧，好似我哋之前買長通戲院，亦都係佢話係長通戲院嚟講咧，咁啊都係一個惠陽站嘅一個樓盤啦。咁啊，仲有咧，有一個細樓盤嘅，你唔知記唔記得？叫做風景麗園啊。咁啊，其實嗰個麗園咧，風景麗園咧，佢就距離我哋個星河丹地好近噶啦嘛。對面咯。對面啦，但係嗰個樓盤咧賣到萬幾蚊，9000幾就係都係嗰啲質量又麻麻地，仲有咧得2、3棟咧，冇花園，乜嘢都冇，仲係無批。所以咧，如果買樓咧，我哋一定要買翻啲性價比高啲嘅。咁我哋我同阿威廉咧，點解會建議推呢一個樓盤咧？因為呢個樓盤咧，首先我哋第一，我哋係唔需要去擔心任何嘅問題，交樓嘅問題。因為依家都係現樓，即係佢先出房產證，再辦理啲貸款嘅等等啲問題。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就介紹到呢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，我同威廉咧就去翻我哋南鎮宣城，即係對面嚇。以前就叫中商業街咯，商業街嗰度再拍翻少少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嗰度咧亦都係比較旺嘅，因為佢呢度住咗咁多人，肯定會有自己嘅生活小圈子嘅，係咪先？咁啊陣間睇完嗰度咧，然之後我哋再去睇我哋嘅示範單位。嗱，依家我嚟到呢一條街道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南鎮新城主要基本上所有嘅生活設施嘅購物啦，同埋買餸啦等等呢一啲咧，全部都喺呢度。咁我哋依家過嚟呢度望一望先。嗱，嗰度上面咧有個招牌喺度啦，就係寫住好友多超市，就呢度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唔行過去啦。咁你呢一條街咧，亦都係有一個比較大型嘅超市，所以到時候咧，我哋嗰度行翻過嚟咧，就幾分鐘就可以到呢度啦。因為嗰邊咧仲有一條路可以衝到呢一邊嘅，嗰邊一邊嘅街道咧，亦都係嗰啲店鋪都係開滿晒嘅，所以你呢度嘅開業率咧，亦都係比較高嘅。咁我哋再轉翻過嚟呢度啦。咁啊，譬如講有一啲藥店啊，同埋有啲湘菜館啊，嗱有啲呢啲咧就會比較高端啲嘅一個剪頭髮啦。咁啊呢一邊咧，嗱我哋呢度入翻嚟呢度睇啦。成條街都開滿晒㗎啦，成條街都開滿晒。呢一邊咧一路望過去都係見開滿晒㗎啦。咁我之前咧亦都係住響呢度出翻嚟嘅。咁啊呢度咧就比較車多，放得比較雜少少嚇。譬如講你買翻啲嘢咧，到時候咧嗰邊咧亦都有蜂巢啊，同埋有啲個快遞驛站啊等等之類呢啲嘢都係有晒嘅。好似呢一邊咧就屬於一個老城區啦，咁啊佢就比較成熟，唔似嗰邊啱啱先開始啊。咁啊呢邊咧就比較耐啦嘅時間，所以咧呢邊咧比較成熟嘅。嗱，譬如講有啲燒臘檔啊等等都有嘅。嗱呢邊咧仲有一個期望生活超市嚇，咁呢間超市仔咧都係購物亦都係比較齊嘅。嗱呢邊咧我哋左手邊啦，再望一望係有啲咩小籠包啊等等啊，所有嘅店鋪都開晒㗎啦。嗱仲有咧呢度亦都係有間賣肉啊賣嗰啲超市等等嘅。咁我哋依家就過去，阿 Vinny 喺嗰邊等我，我依家就過去睇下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咁啊，亦都係我哋嘅。嗱，依家我同阿 Vinny 咧就入咗嚟呢個花園呢度，係啦，其實都好舒服㗎。係啦，因為佢佈置得比較
輕中式嗰隻係啦。咁啊前面少少咧就係我哋泳池啦，泳池咧佢哋嗰度咧有廁所啦。係啊，佢而家施工緊就睇唔到先啦，嗰邊就係嗰邊可以睇到嘅。泳池啦頭先我哋行過嚟嗰陣時可以睇到嘅。係啦呢度有泳池同埋嗰啲換衫啦，嗰啲都比較方便嘅。啊嗰一 part 到嗰度話就係泳池。咁我哋依家嗱鏡頭轉翻過嚟睇下先。嗱12棟13棟，咁啊呢一啲咧，我哋見到咧，亦都係有啲部分已經將佢個陽台咧，亦都係封埋窗啦。佢業主已經可以自己封窗啦封咗窗，咁啊業主已經搬咗入去住噶啦。所以佢呢一方面即係交樓嗰方面咧，都係嗰句唔使擔心，直接買就直接住噶啦。佢唔似就有啲佢話你要過幾月啦，我要裝修好先俾你，唔使等，基本上唔使等。咁啊先房產證一出咗之後咧，就去辦貸款就 O K 噶。咁啊佢貸款咧就呢度咧，因為佢現樓啦，佢就要正常首付做唔到零首期，所以咧正常首付咧亦都唔係好多錢咧，8000零蚊一個方，係咪先？啊，咁啊嗱，依家過嚟呢度睇下啦。嗱下邊咧佢就係即係有好多啲街鋪。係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做咗人車分流嘅。咁啊，下邊咧可以到，亦都係直入我哋嘅停車場嘅。係啦。所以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個南區啦。咁啊，南區咧呢邊就係北區，北區咧佢就比較多棟數，但南區咧就得3棟啫，11、12、13就呢3棟。咁啊，北區咧就有9棟，南區呢度咧就基本上係2個單元啦。咁啊12啦同埋13啦，都係2個單元嘅。11棟就1個單元咯。咁我哋而家可以望到啦，我哋整個花園咧，亦都係好闊落嘅，好寬敞嘅。嗱呢啲綠色嘅環住我哋花園入邊嘅橡膠跑道咧，亦都係全部整好晒啦。衞生問題咧，碧桂園佢始終係打造一個舒適嘅，基本上冇任何嘅後顧之憂俾到你㗎啦嚇。咁啊，所以住響呢度長期住響呢度養老啊等等呢些方面咧，我哋完全唔使擔心㗎啦。鳥語花香，真係鳥語花香，因為呢度咧距離我哋周邊嗰啲阿公頂又好啦，等等之邊咧好多嗰啲山啊嗰啲啊，個環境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嘅，空氣質素亦都係比較高嘅，因為佢11萬點86嘅平方公里，所以非常之睇得。但係呢度咧就得8萬幾啫，即係北一期啦。咁呢個叫天環啦。咁我哋依家到咗我哋呢度，再望少少啦，因為頭先咧可能遠咧大家望唔到啦。嗱，依家全部現樓外立面亦都係做好㗎啦，亦都比較時尚簡約嘅。咁啊，中間仲有少少黑少少啦，而且咧佢入邊嗰啲裝修啊情況啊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啊，我可以見到我哋嘅大門啦，係咪先？都有種酒店嘅 view 喺度㗎啦。嗱，我哋依家個密碼咧就6個6嗬，先入去係呢期哦，6哇，好高卡士喎，6係啊。撳唔到嘅，叫佢開哦，1、2、3，開唔開到咧？呢度睇下我哋，係啦，所以咧佢呢個係保安比較嚴密少少啦，所以無論邊個入嚟咧。如果我哋好似我哋依家冇卡喺度咧，咁啊亦都係要叫secure喺呢度監控呢度開門嘅。咁我哋卡翻少少先，陣間先。好，咁而家同阿爹亮哥上到我哋示範單位啦。咁啊，所以一上嚟咧就見到一個比較好嘅一個細節。嗱，啲發展商咧佢就將呢度咧裝條鏈仔，然之後咧驚啲窗會跌翻入去啊，或者係嗰啲。呢個咧其實佢好穩陣㗎嚇，但係佢加裝呢個咧更加穩固啦。即係安全細小嚟講咧做得更好。2梯5戶嘅呢度，2梯5戶。呢度仲有1戶咯。呢度仲有1戶，佢有個防火門咯。係啦，我哋俾大家望一望。嚟，Philip，你介紹下，話呢啲裝修 OK 喎，幾靚嚇。
都好低嗰啲，即係呢度入門有一個鞋櫃啦，都配有全身鏡啦。全身鏡，係啦話出門可以照下鏡，邊度得唔得係啦？O 唔 OK 係嘛？咁啊，仲有咧呢一個門，呢個門咧亦都係一個指紋密碼指鎖咯紋密碼鎖，係亦都係呢個門好厚厚，係啦，比較好實嘅。然之後咧，全部都有齊晒啦。嗱入翻嚟咧，呢啲牆漆咧，佢就用咗一啲硅膠嚟咯。硅膠泥，然之後咧硅藻泥，然之後咧就批咗上去，咁啊望翻落去咧就會比較高咁端呢啲少少。門佢都包咗邊喎，都係啊，都包個邊。係啊，靚上好多面上面咧亦都係包埋啦。係啦。嚟咁呢個睇翻第一個房呢個即係120 120方，嗯係120方。咁呢一個房間嚟講咧，呢一度佢就有成10個方度啦，因為加埋呢啲飄窗，呢啲飄窗咧係唔計面積嘅。咁啊一入門咧，呢度係第一間房。咁啊呢間房咧可以望到個花園嘅。嗱呢一啲單位咧，所有嘅全部都做好晒啦，已經做到成咁樣噶啦，全部啲裝修嘅標準膠標咧，直接買傢俬就可以入住啦。我覺得好高檔次。呢度開間都有去到4.2米喎。有成4米噶啦，南北通透呢種服型咧係最舒服嘅。係啦。喺我哋廣東呢邊嚟講咧，因為佢回南天會比較嚴重啦，所以咧南北通透，我建議大家買咧都係買翻呢啲。嗱，望到啦，中央空調係啦，中央空調基本上好少可以俾到中央空調你嘅，而且咧都係做咗啲吊頂嘅。咁啊呢一種吊頂咧，雖然可能以後咧會比較會擠少少嗰啲灰塵啦，但係咧佢個望落去咧會比較高端少少啊。咁啊，仲有佢到頂咧有成3米㗎啦。呢一啲門啊，你睇下都係雙重隔音玻璃。係啦。而且好似呢一度咧，佢又冇高鐵，又冇馬路，又冇嗰啲，非常之安靜。但係佢都幫你裝埋啲雙層嘅隔音玻璃，所以咧證明啊，開發商咧都係幾寫本、幾落重本，將啲裝修咧搞到非常之靚。仲有呢度用咗啲即係岩板啲，即係好似即係嗰啲裝埋一個背景牆，咁啊望落去咧就會比較舒服啲，唔似有啲咧就淨係白白一埲牆喺度咯。嗱，咁睇翻陽台啦，呢個陽台都有7米。冇呢度陽台咧，大概都係同我哋嘅個廳嗰個差唔多即係4米嗰度啦，4米度啦，即係平方數咧有成七個方㗎啦，即係有7係啦。咁啊呢啲咧全部都係用雙層嘅玻璃嘅。咁啊，好似呢個景啦，就望翻自己嘅花園啦。咁啊周邊咧亦都係仲即係有少少嘅比較矮嘅山坡啦，所以呢度嘅空氣負離子含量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前面少少啦，可以望到我哋嘅。即係臨進新城，即係惠陽站嗰度嚇，大概就響嗰度位置嘅啫。咁我哋入翻嚟啦。睇翻廚房先啦。地板磚咧，佢就用咗80×80，有少少灰灰地嘅雙陽台嚇。William 介紹下呢個廚房就係L 字形咯。U 字形啦。U 字形。到時呢度可以放翻一個雙門嘅雪櫃咯，都做咗嗰啲櫃啦，呢度係灶台咯。嗰個仲未裝，3件套俾埋㗎啦。冇錯，仲有三件套咯，消毒櫃啦嗰啲咯。石油氣台仲未裝，咁啊呢個120方咧，仲有涼吧。咁啊，即係我哋煮餸嗰陣時咧，咁啊肯定會熱㗎嘛。咁啊開埋呢個門嘅話，佢就會將啲油煙啊可能會空翻出嚟我哋嘅廳，即係有客人喺度咧，咁啊佢會冇咁好，但係佢有涼吧咧，佢會閂埋佢，係比較好嘅。咁呢度就係餐廳咯。餐廳位，今日餐廳位咧擺翻10人冇問題㗎啦，擺翻張圓桌咯，圓台10人然之後咧，到時候咧可以 DIY 下呢一度咧，做翻一個酒櫃啦，做翻酒櫃，咁啊將啲靚酒擠喺呢度。嗱，嚟我哋而家出嚟睇翻我哋嘅生活陽台啦，呢個陽台咧就1米嘅闊度咁啦。咁啊，目前咧依家我哋喺呢個3樓咧，其實呢個採光度咧真係冇咁靚㗎嚇，冇咁靚，亦都係雙層玻璃。咁啊，長度咧都得3米度咧，就係佢就同我哋嘅大廳3米幾啦，同我嘅大廳嘅開間係唔一樣嘅。但係呢個咧就有個
放翻嗰個洗衣機啦，嗰啲插收啊、水喉啊嗰啲全部都裝好啦。呢啲就係燃氣管啊，天然氣係啦，都係入晒屋噶啦。所以我哋依家都有啲業主已經搬咗入嚟住噶啦。嗱，呢度係大門，我哋呢度繼續睇翻第二間房。係啦。啊，睇我哋第二間房。啊，呢間房咧就會闊咗啲嚇。啊，呢啲飄窗咧全部都係駁唔到嘅，唔可以駁嘅，因為佢下邊咧有空調嘅主機位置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床頭位，呢度咧就擺翻個衣櫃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 DIY 嘅，做另外一種嘅設計。咁啊，呢度咧我哋嘅床頭擺喺呢度，咁啊嗰度咧睇電視。不過呢一種設計咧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啦。將嗰個床頭喺呢度咧，有少少個風水嚟講咧，開門實嚇。咁睇翻洗手間啦，即係啊係公共洗手間。智能馬桶啊，嗱呢啲咧，即係冬天嗰陣時咧，上廁所咧，佢就會舒服好多啦。咁啊，包括嗱地板咧，呢個沖水嗰啲度咧，佢四邊都留到一啲排水渠，然之後咧。用咗一塊即係原石，係防滑嘅。咁啊，企喺呢度沖涼咧，你無論啲泡泡啊，即係啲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，咁黐喺腳度咧都唔會滑嘅。同埋第一個飄台，第一個飄台可以攰喺度，攰嗰陣時咧可以坐喺度嘅。啊，呢啲櫃咧亦都係做得比較大氣少少。啊，呢度咧佢亦都幫你整埋啦。所以我哋依家見到嘅所有嘅嘢都俾埋你，仲有啲氛圍燈啦。咁睇翻第三個房間咯，呢個房間都有差唔多10個方咯，都係一個大嘅飄台咯。呢度做翻一個衣櫃啦，放翻一張1.8米嘅床都可以嘅。1.8米都冇問題嘅。佢仲有咧，呢度咧仲有啲感應嘅，譬如講我哋夜晚行翻出嚟咧，啲燈咧會着嘅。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啲門都好靚仔喎，William呵。係啦，咁睇第四個主人房咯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夠闊啊，都成20個方，加上嗰個廁所咯。哇！呢個主人房真係好闊，真係好大。打翻車都 OK。係啊，嗱，啲飄台咧夠晒大啦，咁啊到時候咧視乎你點樣將佢利用起嚟啦。咁啊，我哋嘅床頭位置就喺呢度，電視位置。咁啊呢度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冇嗰個開門煞咁嗰個講法啦，因為咧佢呢個位置咧真係好闊。然之後咧，到時候我哋呢度整翻個衣櫃喺呢一個位置。嗱，我依家過嚟睇下呢個廁所啦。主人房嘅廁所咯。主人房啲廁所門咧都係咁樣嘅，佢有3層嘅玻璃，咁啊呢啲玻璃咧都係無沙，係睇唔到入邊㗎嚇。咁啊亦都係比較揼本嘅，因為唔似嗰啲幾嚿水啊，呢啲門咧都好實淨，而且就係即係有啲實木嗰種 view 啊。咁我睇下我哋呢個亦都係一樣，亦都係智能馬桶，無論你主臥又好，公衞又好。嗰個馬桶咧都係智能馬桶，所以智能馬桶咧就會比較舒服啲。譬如講你冬天嗰陣時都係 OK。嗱，乾濕分區亦都係幫你做好晒啦，亦都係帶明窗。咁啊呢一套咧就係咁樣啦。呢套咧就係120方。咁我哋再去睇下其他嗰啲大嘅同埋細啲嘅都有，仲有80幾啦、85啦、98啦、100啦，同埋125、140嘅。咁我哋再睇下，影多2、3套俾大家睇。嗱，William呢一套單位咧就靚好多啦，呢個景咧風景咯，非常之無敵。呢度係27樓。27樓，咁啊下邊咧就景色咧就會曳少少啊，不過下面咧亦都有啲魚塘啊嗰啲，即係你一出翻門咧，村屋咁啊出翻門咧就有魚塘咧，即係門口咧就有風水啦，因為有個好多啲村屋嗰度，但係下邊啲景就冇咁靚，但係我哋鏡頭攞高少少，望到我哋嘅亞公頂嗰個山咧，下邊咧可以望到好多啲田園，即係好多啲人種啲青菜啊，種啲即係士多啤梨啊等等嗰啲啊，呢度全部都係政府亦都係規劃咗嘅，即係呢啲咧全部都唔俾起樓噶啦，所以咧下邊咧嚟講咧，對於我哋以後嚟講咧，亦都係冇遮擋啊，所以呢一個景咧，亦都係非常之無敵嘅。咁我哋嚟鏡頭轉翻嗰度，我哋可以見到 shape 帶佢嗱，我哋嗰個餵養站就喺呢度啦，大概指呢度係啦，嗱嗰個係亞公頂亞公頂呢個山，
即係森林公園啊。咁我哋再轉翻過嚟，見到我哋惠陽嘅地標一中心。咁啊呢一邊咧，雖然佢個即係嗰個美化嗰種景咧就冇咁靚，但係呢個無敵嘅冇遮擋嘅視野咧非常之靚啊！咁啊見到啦，我哋嗰個高鐵啦，亦都係喺度高速啦，全部都係可以見到啦。呢下邊咧，以後咧亦都唔會起樓噶啦。咁呢個陽台先睇翻陽台先啦。呢度長度咧就有3米幾嘅啦，3米幾嘅啦，係啊。闊度都有1.5米。差唔多2米，係啊，1.8米到啦。呢啲陽台係比較大嘅。咁啊呢度咧有可以裝洗衣機啊等等嗰啲。呢個陽台咧，我覺得唔好裝啲洗衣機啦，當佢裝喺其他地方咧會靚仔啲。整個陽台咧，夜晚咧喺度開翻支紅酒，同老婆睇下星星望下景咧，非常之 nice 呵。呢個開間都去到3.8米啦。都幾大下嘅。係啦。啊，咁啊呢個係長做咗嗰個都一樣咯，電視背景牆咯，都一樣。係啦，我哋依家睇翻呢度啦，嗱，都係做咗啲鏡櫃啦，同埋啲鞋櫃啦，全部都係全新鏡啦。仲有呢個細節呢度咧，坐喺度換下鞋啊，嗰啲都係 OK 嘅。嗱，都係一樣兩梯5貨咯。兩梯5貨咯，咁啊呢度咧都係有視像對講機啊，譬如講你可以出門先將個 lift 撳好都得嘅。嗱，涼吧依家開住嘅，咁我哋如果喺呢度煮餸咧，頭先講嘅真係會好舒服嘅。放翻大嘅雙門雪櫃冇問題啊，腰字型啊呢啲仲未裝嚇，咁啊下邊咧仲亦都係有啲碗櫃嗰啲全部都係有嘅，但係呢啲咧仲有個消毒碗櫃嘅。雙層嘅玻璃，然之後咧有2扇門嘅一個廚房。呢度飯廳咯，放翻一個6人位嘅長6到8人位冇問題啊。因為呢個單位咧係100即係100方咯，100方即係1000零尺咯，1070尺係啦。咁睇翻第一間房咯。呢間房都有12-13個方咯，都可以放翻一張1.8米嘅床咯，同埋床頭喺呢度啊，衣櫃，都好闊嘅，同埋都係帶有飄窗。哇！呢個房間咧望出去個景咧靚好多，我哋鏡頭推翻出嚟俾大家睇下，望我哋亞公頂嘅山嚇，即係開門見山咧。同埋呢個飄窗呢度都有一個凹位嘅，到時都可以做翻一個嗰啲櫃啊，放翻自己嘅私人嗰啲珍藏嗰啲靚嘢咯。係啊。咁我哋個廁所咧亦都係一樣啦。咁呢度咧啲燈咧暫時就可能嗰啲燈掣咧燒咗啊定係咩啦？咁啊都係一樣嘅，唔需要介紹啦。呢個闊度咧，我哋介紹下個闊度啦，大概係1米到啦，1.2米到啊。咁啊，闊度咧大概係80到80嚇。咁啊，整個廁所嘅功能位咧，亦都係智能馬桶。睇翻我哋呢個係100即，佢係3房嘅。呢個房間咧就會稍微細少少，而且佢個採光度咧稍微偏差咗少少，因為左右兩邊咧都有啲擋住晒啊，所以佢個採光度咧冇咁靚。咁啊呢個房間嚟講咧，放翻張1.2米嘅床，然之後咧到喺呢度啦，或者係做翻個榻米對個床咧對向呢度做翻個衣櫃就冇問題嘅。嗱，主人房呢個衛生間咧，佢就用咗一個細嘅半圓形啦。咁啊呢窗咧好大，呢個採光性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啊佢就將嗰個洗手盤啦，同埋鏡櫃坐喺呢度啦，因為馬桶坐喺呢度，所以咧佢個功能位置咧就比較好用，都係 OK 嘅。因為佢呢個係比較正方形，但係咧就有少少嘅可惜嚇，因為你如果坐響呢度咧，個門咧就會即係你一定要入翻來先閂門，出翻去先開門咁樣先 OK 嘅。主人房。嗱，1.8米嘅床完全係冇問題，咁啊，如果我咁樣俾呢個手勢啦，肯定絕對係1.8米嘅床係冇問題㗎啦。呢個主人房咧個景咧，同我哋第一間房咧望落去咧都係一樣，非常之無敵。就唔好望下邊啊，望遠少少，因為我哋有咁高啊嘛。都係朝南嘅。朝南係朝南向，所以咧
呢啲視野就非常之 OK 啊。所以喺呢度嚟講咧，又安靜喎，而且咧個環境又舒適喎，負離子含量又高喎。一起床就睇到綠油油一片，係啦，整個人心情都舒服好多啦。係啦，而且下邊咧好多種咗啲有機菜啊、有機蔬果啊等等啊，即係嗰啲番茄仔啊等等都可以摘，即係士多啤梨咁啊佢現場摘咧好似10零蚊一斤嗬。係啦，好多啲家長咧到咗週六日嗰陣時咧都會遞出10蚊仔去。咁我哋再去睇多一套咯。125方嘅。 125方嘅。四房。4房。OK。好，咁我而家同阿華哥咧都上到呢個12棟嘅3樓。但係12棟咧，佢就2梯4伙嘅，會冇咁密集。喺兩邊有兩對面㗎啦，電梯啦。咁啊，佢有啲怪怪地呵，即係譬如講，佢即係所有嘅入你自己屋企嘅門咧，都係斜斜地嘅。譬如講呢一邊兩戶啦，咁啊轉翻風水角度啦。風水角度係嘛？OK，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度咧，亦都係有轉少少彎嘅。呢度有兩戶啦。係啦01同02啦。01同02係啦，呢一度咧亦都係有啲窗嘅。咁啊呢套單位咧，咁其實佢就會比較有種特點比較突出嘅，就係佢自己有個入戶咧，有個陽台又好啦，花園仔又好啦。咁啊呢度咧就有4-5個方㗎啦。咁啊你一入翻嚟咧，咁啊佢呢度咧就冇鞋櫃響呢度啦。咁啊到時可以坐翻呢度啦，到時呢度可以封窗嘅。到時可以係啊，佢預留咗嘅一個位置啦，俾你封窗㗎啦。因為封咗窗之後咧，你可以呢度門唔要嘅，唔要咁啊呢度會拆咗佢，然之後非常之 OK 㗎啦。咁啊入翻嚟。呢一個就係125嘅，咁啊佢準確嚟講咧，亦都係屬於南北通嘅，都係雙陽台咯。但係佢就唔係橫廳，咁佢就即係講唔上橫廳。咁我哋睇下個廚房先。廚房呢度咧可以大嘅雙門雪櫃冇問題㗎啦。呢個廚房咧比120咧會大咗少少些少嚇，佢有一個 L 字形嘅，咁啊呢一啲就唔使望啦，都有齊上面做咗吊櫃啦，下面做咗啲櫃啦，都 OK 嘅。呢度有一個飯廳啦，飯廳嘅位置咯，都可以放翻一個圓台啦，呢度都好闊嘅。10至8人，8至10人冇問題。呢度咧到時候咧可以做啲餐邊櫃啦，都冇問題。嗱呢個廳咧，呢個廳就夠快闊啦，比個飯廳闊啲咯，因為佢呢度有成米咯。咁啊呢個飯廳呢個客廳嚟講咧，佢嘅開間嚟講咧，已經都有去到1、2、3、4 3米幾，差唔多4米㗎啦。哇！呢個陽台我都係好中意啦。但係咧呢度陽台靚就靚，但係佢呢個景咧，如果住得矮咧就冇咁靚啦。我建議咧都係買翻高層啲嘅，高少少咯，高層啲嘅。呢個陽台咧，嗱我哋鏡頭睇下我依家企喺呢度，嗱我哋攝影師過呢度啦，過呢度睇下我哋阿 William。呢度都有差唔多7米啊，6米幾嘅啦，6米幾。咁我哋阿 William 咧即刻。咁呢度放翻洗衣機啦。咁啊，阿 William 側邊咧就有一個房間嘅直接可以出翻嚟。嗰個房咧，雖然佢唔係主人房，但係佢靚啊，因為佢直接可以出嚟睇星星啊，望下景啊，都係非常之 nice 嘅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，嗱就係呢一間房啦。哇，其實呢間房都好大啊 William。係啊。嗱，呢一間房咧，佢有成12-13個方㗎啦。係啦。都可以放翻1米8嘅。1米8張床，完全冇問題。呢度做翻一個衣櫃啦。作為長輩房啦，其實俾長輩嚟講咧，嘆下世界，享受下人生。好似呢一啲，佢可以出翻去呢個陽台呢度，哇！夜晚唔使話即翻行翻出個廳嗰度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啲吊頂咧做到係雙眼皮嘅，我哋望到㗎啦。呢隻顏色咧，其實我都係幾中意嘅，因為唔使話係全白色，咁啊望落去咧比較 sharp。嚟睇下我哋第二間房。嗱，第二間房咧會細少少，都有成10個方㗎啦，即係100尺啦。係啦，呢間作為兒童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如果你要請工人咧，作為工人房都 OK 嘅嚇。咁啊呢度咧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籃球場啦。第三間房。嗱，第三間房呢一間房咧，其實如果
呢間房有種可以改變少少嘅。嗱，先睇下呢間房，呢間房係最細嘅，係啊，最細嘅6、7、8個方咯。 7、8個方，係啦。但係咧呢個飄台好大。好大。呢個飄台咧幫你偷面積嘅，所以所有嘅飄台咧都係唔計你面積嘅，全部都係偷翻俾你嘅。啊，呢個望出去望緊自己嘅園林，放翻張米二嘅床冇問題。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公衞啦。咁啊公衞咧稍微細咗少少嚇。呢個沖涼咧咁啊完全係冇問題，咁基本上各方面嘅伸展活動啊都係 OK 嘅。啊，就好似我哋頭先睇嘅100方嗰隻有一個廁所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其實我哋鏡頭出翻嚟呢度啦，出翻嚟呢度。嗱呢度咧，到時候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將呢一間咧，將佢突咗少少咧，將佢變成一個門，做一個門，然之後咧，亦都係可以做翻一個套間。但係你有唔需要咁多套間啦，因為呢一個房嚟講咧，俾翻工人住又好，咁始終你有一個工位好啲嘅。咁我哋阿 V 你唔睇下個廁所啦。第四間主人房啦。咁呢個廁所佢都做咗乾濕分區啦，都係帶面窗嘅嚇，都係智能馬桶啦，做咗放洗頭水啊嗰啲位置都有嘅。呢度係洗手盆啦。嗱，過嚟呢度啊，鏡頭 set 翻過嚟呢度。嗱呢啲牆咧，佢亦都係又用咗另外一種工藝，然之後咧，佢摸落去咧就有啲鞋實實咁啊，但係咧其實佢摸落去係有種感覺啊，但係佢望落去咧係好靚嘅，真係好靚嘅，因為佢顏色咧同嗰隻灰淺色嗰少少咧有種搭配，亦都係木地板，然之後呢個房咧佢呢個可以放翻2米嘅大床，完全冇問題，因為佢有成13、14個方㗎啦。都可以左右一個長頭櫃都 OK。係啊，左右兩邊都可以放到長頭櫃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咧就3個則就睇晒啦，因為咧仲有咧係85嘅，同埋咧98同埋142嘅，我就同阿 William 咧就唔再睇啦，因為都係一樣，所有要介紹嘅咧都係一樣。咁我哋出翻嚟呢個陽台呢度啊，嗱呢啲朝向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嘅，朝東南朝向嚟嘅，亦都係非常之風。一行出嚟咧嗰種風啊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同大家講下，嗱，目前嚟講咧，南鑽新城咧，佢就有6個面積，即係85 3房嘅，8598，即係3房嘅就係即係80幾嗰隻就係1個衛生間嘅，咁啊98同埋100咧就2個衛生間嘅，都係3房，咁啊125同埋122咧就係4房嘅，咁啊都係4房同埋2個衛生間，咁啊140咧亦都係4房，不過佢係大4房，嗰種咧就係亦都係好闊咯。廳會闊好多啦，房會大好多啦，因為佢多咗成200幾尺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呢度咧就係正常首付，即係10零萬。如果係你買翻100方嘅呢啲3房咧，就10零萬就可以上會噶啦。咁啊仲有咧佢嘅物業費咧就2蚊8，停車費咧就係300蚊一個月，停車費咧亦都唔算貴。嗱呢度主打一個咧安靜舒適，所以佢養老係啦，佢距離我哋嘅城市咧亦都好近，交通又便利，醫療各方面咧亦都 OK。咁啊，今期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記得中意我呢個樓盤咧，聯繫我同阿 William，記得帶你過嚟呢度望一望真實嘅環境咧，係俾我哋影出嚟咧，可能會仲靚仔少少。因為我哋依家目前嚟講咧，你感受到嘅咧係另外一種局面，然之後咧親身體驗完全唔一樣，可能有啲會好啲，有啲會差啲，係咪？都係你要自己嚟先得㗎。咁我哋公司咧就係包接包送包埋餐，完全唔收任何嘅費用，一條龍服務，一站式嘅服務。咁啊，今期就呢度啦。好，再見。是